繼首爾、香港、台北之後 ，Cos 嘅 companion 咧就嚟咗東京嘅富士山下。咁富士山咧，同香港一樣，天氣不似預期，落大雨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同佢 get wet 朝聖。嗰只餐車仲有依個佢嘅專屬拉麵，3000 yen 咧就多咗只筷子。我試下味先，いただきます。